Hello，今日帶大家嚟談和諧式3到4人單位，間咗2間房嘅。咁啱搬入嚟嘅，由入門口開始睇啦。呢度門口咧係做咗個鞋櫃嘅，中空都係擺啲鎖匙啊、裝飾物品啦。咁鞋櫃嘅下低咧係可以留空擺啲鞋嘅。咁呢個係全屋3到4個人嘅鞋係完全夠放嘅。咁上邊呢度咧可以擺啲立立實實啲濕濕碎碎嘅嘢啦。咁呢個鞋櫃咧係間咗呢個女房嘅。咁女房呢度咧係個鞋櫃同埋一個木板同埋呢度嘅櫃全程間咗一間房出嚟嘅。咁呢度係做咗個隱形門啦。咁個門打開門入嚟咧，呢度係一個上邊係床，下邊係櫃嘅。咁睇下呢度。呢度咧係一個衣櫃啦，呢個係一個女房嚟嘅，一個女仔嘅衫係完全夠放嘅。咁呢度係一個書台啦，咁側邊呢度少少書櫃啦，喺呢度都可以當個梳妝台用嘅。咁呢度都係做埋啲 LED 燈啦，同埋呢啲燈條啦，呢啲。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樓梯櫃上去，咁呢啲全部都係做咗超長嘅櫃桶，可以擺埋好多嘢嘅。咁呢度一個樓梯櫃咁上去啦。咁可以睇下呢度係做咗個3尺嘅上格床嘅，咁床頂呢度咧都係做咗個軟包啦，然之後嗰度都係做咗個燈條嘅，就係當嗰個床頭嘅燈用啦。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間房嘅櫃嚟噶，咁呢度係一個雙面櫃啦，咁有一半咧係女房用嘅，有一半一陣喺客廳度可以睇到係廳度用嘅。咁呢度頂咧係做咗個J 字形嘅拉鎖，可以擺啲雜物嘅。咁呢度都係洞板啦，咁頂上咧係留空，喺出邊可以透啲冷氣嘅。咁間房呢度嘅門頭、門頂呢度咧就係做咗個格柵，可以透啲冷氣嘅。咁睇下閂咗門先，咁睇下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個穿衣鏡嘅。咁關上門啦，呢度係擺啲洞板，可以掛啲經常用嘅衫啦，嗰啲包啦，或者呢啲裝飾品啦、絲巾嗰啲啦。然之後喺呢度換衫嘅。咁呢度係一個全身鏡，呢度可以擺啲公仔啦。呢度係一個女房嘅。我都好想有一個咁樣嘅房間。咁呢度咧係嚟到呢個客廳啦。咁呢度就係一個卡座啦，卡座。咁呢度隔籬係一個洞板啦，呢個成個護床板間房嘅。咁呢度係做咗個卡座，然之後坐喺呢度。呢個係客人自己買嘅餐台啦，坐喺呢度食飯啦。咁呢個櫃咧係啱啱一半咧就係客廳用啦，啱嗰一半咧係女房入邊用嘅，係咁樣一個櫃，係間咗呢個女房嘅。咁客廳呢度咧係全屋係包晒啲護床板嘅，咁可以做到咧全屋係一色過嘅顏色，都幾溫馨啦，搭埋啲暖光咁樣睇出嚟嘅效果係好靚嘅。咁呢度係一個茶几啦，平時唔用佢推翻嗰度嘅。咁呢度係一個間咗個主人房嘅電視櫃嘅。咁呢度都係做埋啲燈條啦，同埋啲玻璃門嘅，可以睇睇擺啲裝飾嘅物品都幾好睇啦。咁呢度電視櫃間咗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都係做咗個隱形門嘅。咁呢個隱形門咧係個電視櫃做咗個7字形嘅，可以睇下呢度，睇下門口呢度做咗電視櫃做咗個7字形嘅。咁門口咧係做咗個穿衣鏡啦，咁個門可以擺晒喺呢度，咁就唔會嘥空間啦。個電視櫃隔籬就係薄啲，呢度會深啲就擺電視啦。咁薄啲就擺啲裝飾物品啦喺呢度啦。咁呢個位置咧都係做咗啲洞板啦，可以擺啲衫啊、啲包啊同埋啲毛啊嗰啲。咁呢度係一個隱門嘅衣櫃啦，4尺嘅床頭啦。咁呢度做咗個圓弧嘅造型都幾好睇嘅。咁呢度都好靚成屋。咁呢幅牆成屋過嚟咧都係做咗啲護床板嘅，咁同埋做咗啲金屬條裝飾啦。咁同埋呢度個係個浴室嚟嘅，做咗個PD 門啦。咁 PD 門打開呢度入嚟浴室咧，係做咗個浴室嘅地櫃啦，做咗套門嘅，同埋個鏡櫃啦。鏡櫃係一個銀鏡。咁隔籬咧係一個沖涼嘅，咁係冇做浴屏啦，係直情拉個浴簾都 OK 嘅。其實呢個係浴室，呢個一色過嘅護床板過嚟咧，廚房門口都係做咗PD 門嘅。入門口睇睇。咁入嚟咧，呢度係一個雪櫃，雪櫃頂咧係做咗吊櫃嘅。咁呢啲係做咗高光嘅門板。咁如果廚房嘅油煙好重嘅話咧，就好易密啲。咁下低呢度咧係做咗個洗衣機櫃嘅。咁入門口嘅右手邊咧係做咗個儲物櫃，都係用高光門板做嘅。
咁中空位置咧可以擺啲咖啡機啦，嗰個電磁爐啦，或者放尾嘅呢啲，同埋一個 L 型嘅櫥櫃係做咗高低級嘅。咁呢度咧係洗手盆啦，都好大嘅個洗手盆。呢度係個爐灶位置，都係高光嘅吊櫃。咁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少少玻璃門，可以擺嗰啲調料啦。咁喺呢度煮餸，喺呢度攞調料都幾方便嘅。呢度係抽油煙機，一個高低級嘅櫥櫃。咁如果身高冇咁高嘅女主人咧，做矮啲嘅話咧，就好易操作啲。如果身高冇超過1米6嘅女主人，可以參考下呢個做法啦。呢個高啲，咁爐灶呢一邊咧就矮啲。OK， 咁就係全屋啦，間咗2間房，然之後全屋都做晒啲護牆板嘅。咁一式睇過去咧，全屋就係顏色度唔多，然之後搭配啲燈光啦、啲裝飾嘅物品啦，都幾靚噶，可以參考下。OK。